輝仔啊，輝仔，冇人嘅。唔使嘈喎，我係你個老友記嚟噶。原來少爺你嚟咗啊！輝仔應該就快翻嚟噶啦。我聽講咧，你爸爸打算競選做議員喎。如果係真嘅話，到嗰陣時我一定會全力支持你爸爸嘅。睇下你有個咁威水嘅爸爸，真係好羨慕噶。哎呀，喂，你去邊啊？議員好叻咩？嗰架跑車真係可惡啊！我君馬，喂，你嚟咗啊？你做乜嘢喎？好奇怪咩？我成日都嚟噶啦。拖拉機嘅車胎啊，你換咗未啊？哎呀，不如出嚟至講啊！媽媽斟茶。但係輝仔啊，你講啊，有咩瞞住我咁啊？喂，有咩唔想俾我知道啊？咪亂估啦，咪同平時一樣係咪？一定係有古怪嘅。你匿埋喺車房嗰度整咗成2日嘢咁耐噶啦，你究竟搞乜鬼啊？君馬啊，係呢度啦！唔好啊！我睇到晒啦，我點唔使呃我啦？哎呀，輝仔，你真係我個老友叫死黨嚟啦！我架車係一個朋友暫時擺喺我度噶咋，真個係朋友嘅。君馬，你仲講大話啦！喂，點解好似咁輕咁嘅吓？唔係咁啦，仲係拖拉機咩？不過盤牌啊，似乎實啲咁喎。只要速度夠嘅話咧，就有嘢睇噶啦。我頭先嗰架車唔係前日嗰架，好彩不馬掛住揸車留意唔到啫。我睇到啦。你想做乜嘢啊？乜你見唔到佢咩吓？正話經過我哋身邊嗰架車啊，就係前日嗰架車嚟噶啦。而且咧，上次嗰個女仔啊，都喺埋度添啊。我仲見佢陰陰醉咁笑啊。好啊，今次要你管理歸還。真係犀利啊！只係咁短嘅時間，竟然可以睇到咁多嘢。真係前晚嘅細路。可惡啊！竟然咁沙塵添啊！我識君馬咁耐，淨係見佢揸個拖拉機，佢連車牌都未有嘅，而家佢竟然開得咁快喎，而且仲控制住添，簡直唔相信啊！媽媽，我可能以後都冇機會幫你耕田啦，你自己多多保重啊！俾佢拋離咗添啊！果然有職業水準，點啊？你開始死心啦！
輝仔啊，我哋係咪老友嚟噶？係咪老友啊？係咁又點啊？好啦，係就得啦。喂啊！你究竟想點啊？你咁多啦！冇一個人可以超越喺我前邊嘅。睇嚟嗰個細路想同你較量一下噃。弊啦，佢今次嚟真噶。佢過唔到我嘅，過唔到我嘅。